你加多啲啊！呢邊好興喎。呢個手要好多繩嘅。阿欣欣留翻幾條繩用整個手。有啲繩啦，我譬如啲客人咧就攞睇邊，就高啲。係人。搞破壞，唔係會。揸放手先，得唔得就放手先。點啊？哎呀，撐佢。打樁打呢度先得喎，嗰個唔係樁嚟嗰個。嗱呢個撐住啦，呢個係。用撐得唔使打。咁就夠晒難啦，即係燒喺度攞啦。好，搞住。唔使整啊！好啊！地下有啲綠色嘢啊，綠色嘢睇下有冇需要啊？平行下兩邊個花市，呢邊大啲而家。揸住先。先打餐，然之後一陣先再講。我走。嗰邊唔夠，嗰邊多啲。大啲，唔夠肥。有啲綠色葉下，同佢整靚啲。整完之後咪遮呢個咯，試下試下。咁咪咁穩陣啦。唔係啊，未整好咋。重嘅咁啊，擺多啲嘢，聚翻重啊！重得滯。哇！呢包嘢好重啊！呢度個手臂。我揾啲繩嚟先，咁啊繩喺度。你呢度有啊？俾我繩我。呢度有生葉繩。好。我呢邊好重啊，已經好重啊！一邊大細繩啊，大細手啊！大隻手呢大啊！誒唔好咁大掹。呢個係大手咁大一手。呢邊太重啊！呢邊。太重啦，太多啦，唔好唔。我而家插落去可以。係咪真係？我得㗎啦，呢啲。你行喺前面，呢個後邊嚟嘅嘛，你行喺前面幾等隻眼，整個口唇膏俾佢。唔係切住好隻眼咁切唔得。都唔似喎，你要用繩綁啊，前用繩綁唔靚喎，而家攝到靚喎。頭先你切得好靚㗎。你講一次。咪得咯。隻眼，整個口嘴。要揾支筆。好啊，兩隻眼啦，有咯。係啊，個嘴有嘴喎，個嘴有嘴。唔好搞，靚仔。唔係，我哋想畫眼。擺喺下邊呢度。係啦，有。俾阿康畫啊！喂，自己唔得㗎。冇再搞啦。唔使綁。呢個除落嚟。唔使綁。唔使切㗎，做好人咯。得㗎啦。
喂，冇蚊冧啊！多曉林，咁諗住可唔可以唔好搞啊？嗱，唔好再搞佢隻手啊！嗰邊仲有隻黑熊眼，黑熊眼。專登㗎。唔夠高低啊！等佢跳緊舞啊！等佢跳緊舞。過嚟。佢一邊跟上去。誒 ，OK 啊。喂，小朋友企誒，你家坐喺度啊，有手仔。喂，而家啲特裝頭嚟咁樣。我自己唔得飽先啦，我哋嚟。Come on。Jam，過嚟啊！跟買喎，呢個就未必落嘅，好平啲買台灣平啊，以前嗰新年嗰時一定有呢啲，廣東威有呢啲就係呢個啊，嗰啲香香味啊，幾得意，最細呢個。哇！真係犀利啊！最佳拉票獎。最佳拉票獎。幾多號啊？而家開始咗啦，啊，而家咁咯。你睇啱啱宣前啲就咁咯。哦。咁啊宣後。咁再撳咧就停。我而家錄緊音啦。嗱，得唔得先？睇下有冇先。咦，好似有喎，真係。好似先咪先。啊，佢唔係假嘢嚟嘅喎，呢個。手套。使唔使接手啊？咁。好似好艱辛咁喎，你唔好整爛個馬蹄喎。我就驚直你喎，嚇到。戴手套啊！整污糟咗個手。唔係有啲鏟落去嘅，阿 Betty，你鏟佢落去咪啱整爛咗個馬蹄。佢好深嘅咩？馬最低限度你唔好擺落去嗰個深位度啊嘛。我諗佢唔係好深嘅啫。其實唔係好深嘅咋。大約幾多寸到啊？寸兩寸啊！即係苗下邊寸兩寸。我幫你開大啲窿。哦。有，好細粒啫嘛。我哋買啲咁大粒係因為落咗好多肥啫。正常邊有咁大粒？啱啱俾佢切開咗啊！嗱呢個都幾呢個一半都好啦。出嚟都好鬆，戴手套。呢個咧又係俾佢切開咗。鏟低啲，呢個一定係嚟嘅咧。係啊，咁樣嘅。喂。唔知喎。係嚟㗎。呢個可能有啊，呢個勁啊呢個。喂，有落去，你叫落去。唔係好似都係恩豬仔。好似考古咁樣慢慢逐分。考古係。仲多啲工具㗎。唔緊要啊，慢慢嚟啦。好多㗎原來。有啊，嗱，個底呢度。我影緊㗎啦，影緊 video 一直都。好細粒嘅位啊呢個。仲有冇嗰啲橙仔啦？都係差唔多啫喎。有冇橙仔啊？我執下啲橙仔先。你要咁樣啊？咪咯，鏟下輪下好啦。因為唔踎得啊嘛。又要踎唔係踎得，咦冇乜收成喎呢個。有你要低啲先得㗎。呢個都係啦。好，得啦，影咗，可以整幾下啦，我影 video 而家。好。佢慣性又啄落去。佢要有啲嘢趌出嚟先得㗎，即係嗰啲咧，佢一執咁種㗎。咪坐喺度。上年玩咗好多啦，高啲咪死啊！佢一執種㗎。緊要啊！而家影緊 video，你而家自己掘咯，唉。我唔攞嚟打下招呼啊呢度。好攰㗎原來。係啊。有幾多粒啊？你哋一個翻睇到？
有成果啦嘛，攞出嚟影下相。都好細粒啫喎。好，有啲咪啦。好，影完呢條啦，好影下相。